我係 Joe 啊。Hello， 我係 Stephen 啊。Stephen 咧，依家就係我哋嘅同事，就加入咗呢個港人節嘅一個頻道，就同我一齊嚟同講啲資訊俾到大家嘅吓。係啦，咁啊，今一期咧主要同大家講講咧，就係關於港車北上呢啲車主你擔心嘅問題係啦，即係對自己嘅一啲愛車啊，即係出到嚟啊，比如我想揾個地方保養啊、維修啊、升級啊、美容啊、翻新等等，但係咧又驚俾人哋昆，又驚好擔心嘅價格啊，會俾人劏啊，各方面嘅嘢。所以咧，今一期咧主要就同大家咧就講下關於港車北上嗰啲愛車嘅車主咧，咁啊呢一期嘅一個維修啊，同埋一條龍嘅一啲嗰啲講緊係咩啊？即係你比較熟啦，改裝啊、維修啊、鈑金噴漆啊、一條龍嘅攻略，一條龍係最佳一條龍，一條龍嘅攻略。咁咧嗱，今一次咧就夾到呢個老細啦。大家好，大家好。夾到呢個老細，同大家打招呼。OK，大家好，大家好。係呢度咧，我哋咧就係野馬汽車旗艦店，就係喺晏州廣源路18號。即係晏州港車北上過嚟咧，大概係幾耐啊？大概喺關口過嚟，大概15分鐘車程到，近啊，非常之近啦，係啦。係啊，冇問題嘅。到時咧，我哋會將嗰個定位咧就放響嗰個視頻右上角。我哋嘅視頻右上角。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掃下，按照嗰個定位嚟到呢度。咁如果我哋鏡頭前嘅粉絲啊，或者係業主啊、朋友啊過嚟呢度嘅話，咁個價格折扣唔使講嘢啦。唔使講嘢，肯定一定有。其實咧要保證嘅質量，其實絕對冇問題嘅。OK 得啦。咁啊有佢呢句話 OK。咁啊呢間廠咧，我就補充下，成2萬方嘅一個超級大廠嚟嘅。入邊咧有維修啦，有升級改造啦，升級改裝啦，洗車啦、焗漆啦、噴漆啦。仲有嗰個鈑金啊，呢啲等等嘅之類維修啊，係咪？非常齊全，即係一站式服務啦，一條龍服務啦，就好似嗰啲馬克嘅一條龍服務啦。講笑嘅，講笑。咁歐生同我哋介紹下車房嘅功能啊。係啦 ，OK，我哋進入正題。係啦。我哋進入正題。嗱，比如胎啦，嗱，呢啲係即係嗰啲車主可以喺呢度換胎啦，係咪？換胎啦，胎鈴啦，嗱，依家我哋啱買咗個架翻嚟，胎鈴架，即係都準備即係多啲嗰啲選擇，係咪？冇錯，嗱，呢度就係維修部，維修崗位。我哋一共有6個崗位。OK，有3個字。呢啲都係㗎係嘛？呢啲都係真係幾大幾企理喎。好企理啊，非常乾淨。2個升降台啦，有智能定位啦。師傅嘅技術點啊？唔係啲師傅其實可以嘅，個個都做咗廿幾30年。冇錯，全部呢個咧就你哋過嚟檢測下，到時有咩佢做得唔好嘅話，同我講。其實我印象中咧啲車房咧，因為我印象中係好邋遢嘅。大家今次入到嚟咧，覺得呢個車房好乾淨、好企理、好明亮。係咪香港嘅車房都係會咁樣，會比較企理？唔係，我哋嗰個咧就係一站式香港嘅團隊管理。即係佢哋都有港式嘅服務嘅。係冇錯。咁啊，我眾所周知嗱，我啊知道啲料啦，係嘛？因為咧好多香港咧，即係嗰啲維修嘅人哋嗰啲，即係個技術同埋佢嘅質素啊要求好高嘅。冇錯啦，所以咧我哋咧依家咧就係話我哋啲設備啦，師傅嘅技術啦，都比較先進啲多嘅。你好似我哋咧智能定位啦，我哋都係5D 技術。依家係做緊我哋嘅，依家係保養緊換緊機油，係啦。呢個我哋嗰個智能定位。個定位器嚟嘅呢個係。定位器。係喎。哇！呢度呢幾套嘢應該不少錢喎。係啊。所以我哋啲換機油啊、換波箱油啊，換機油、波箱油都可以全部用機換嘅。依家比較 OK。我見到佢嗰個因為好大，成間廠都工位又夠。呢度咧我哋就係一個拆胎啦、定胎啦、改裝啦、啲胎鈴啦、鮑魚啦，仲有啲呢個區域就係專做改裝嘅。冇錯。即係改裝就係呢個位置啦，工位就係呢度。嗰邊係維修嘅。呢邊維修。呢啲翻新都做得到嘅喎，係咪？係啊。即係前車翻新都 OK 嘅喎。前車翻新包括出邊入邊，我哋都可以做到。出邊翻新就屬於係鈑金噴漆咯。係咯。鈑金噴漆又喺放邊個位置咧？我哋嗰邊有。隔離嗰個位置。咁我哋過去睇睇。我哋過去睇睇。真係好大嘅間。哇！呢度真係車房真係。先介紹下我哋嗰個啲用料好緊要啊！有啦，嗱，依家我哋咧就係用我哋全進口嘅歐洲進口嘅，係超能量。
超能量超能量機油，呢啲睇睇。波箱油，呢個係奧迪 R8賽車專用嘅1公升，呢度係1公升定係1升啊？一升，哦，呢個價格係咪仲有冇折打㗎？有，啊，得啦，大家明㗎啦嚇。啊，過到嚟呢啲咧報我嘅名，骨折唔敢講。應該機油咧，我哋都係全即係每罐都係一升裝都係歐洲原裝進口㗎啦，原裝進口啊，唔會話好似其他啲人哋啲話翻嚟呢度大陸罐裝啦，我哋啲唔係，我哋啲就係原裝罐翻。原裝入嚟嘅。因為同啲粉絲介紹下，因為以前咧好多進口油入嚟中國咧，佢係一個大桶入嚟，然之後就喺中國罐裝嘅。冇錯，同埋呢種咧係原裝膠樽入嚟，一箱入嚟咧，呢種係成本貴，同埋保證一定係保國外嘅絕咗進口。你桶入嚟嗰啲咧，佢有可能係假嘅，所以個價錢又差好遠嘅。你要睇翻佢係原裝進口定係桶裝進口，有呢個區別嘅。因為我以前對車係有了解過嘅。但係呢個改裝本田嘅，呢個平啲嘅。係啊，呢個唔呢個5W40喎，呢個20W60，哇！呢個應該賽車呢個係賽車專用嘅，冇錯。你睇我哋啲獎杯，攞過好多獎翻嚟。我聽講你哋呢個都有響珠海參加嗰個賽車嘅喎，係咪？有都有係嘛？冠軍都攞咗好多啦。係喎，呢啲冠軍係。所以冇咁嘅料都唔敢開車房。冇錯。仲有咧就係話我哋啲鍍精啦，都係用德國嘅產品。鍍精呢啲係未用，呢個就係未用啦。即係等於係前車即係倒咗淨精上去，即係保護嗰個漆面啦，冇錯，漆面嘅光澤啦。我就多句可問一句啦，幫啲粉絲問一問一下。如果倒一部車嘅話，用呢個鍍精體要幾錢啊？如果成部車倒晒，我哋依家有個特價就1880蚊。我哋係倒3次，倒3次，冇錯，倒3層。3層，冇錯。我咁用料用不少喎。我唔知咧呢個價格貴唔貴啊？我亦都唔知呢個價格平唔平，即係唔知鏡頭前嘅你哋覺得嗰個價格 O 唔 OK？歡迎大家喺評論區嗰度評論下。OK，咁啊，我哋再接住落嚟啊。同埋介紹下呢啲我哋有掹皮啦，掹皮有座椅，即係呢啲就係即係我想換嗰個座椅嘅皮啊，就用呢啲係咪？冇錯。係真皮定係咩皮嚟嘅？有真皮，有一般有。頂級即係級別係自己揀啦。咁個價格從幾多到幾多咧？2000零蚊到7000零蚊。即係之間，即係成部車包晒啦。冇錯。包括嗰啲儀板盤啊，嗰啲之類嗰啲門扶手嗰啲係咪？冇錯。咁啊2000零蚊就 OK 喎，真係。咁你兩 OK。仲有咧，我想講就係重點講就係我哋呢度個呢個焗油。嗱呢個牌子我識啦，鸚鵡漆係咪啊？冇錯。係咪好出名㗎呢個漆？即係咪啲進口嘅係咪？原產係咩國家㗎？德國漆啊，因為咧呢隻鸚鵡咧，我真係見過，因為我之前嗰部車咧都係德國車嚟，都個佬係噴過，所以咧我大概知道係真係嗰個光亮程度啊，即係我唔知點講，因為唔專業，你講啦。同埋咧就係話我哋同人哋有啲區別咧就唔同，人哋出邊咧就噴一浸光油，就叫鸚鵡油，但係喺我哋嗰度噴漆咧就唔同，因為我哋由底漆到面油都係用鸚鵡，係。冇錯，即係真材實料啦。冇錯。喺中國嚟講叫鸚鵡，喺其他國家嚟講咧，歐洲嚟講咧就叫巴斯夫。咁即係等於一同啲香港人講話巴斯夫都知㗎。冇錯，巴斯夫佢就知。我又講一句咧，嗱老細唔係好中意聽，但係粉絲一定中意聽。噴一部車大概幾錢啊？噴部車，如果我哋內外翻新，你打個比喻一台Alpha 啦，係咯，係20係咯，大家講最多啊呢啲。我哋咧就一般咧就係收12000，內外翻新，即係內外拆件去噴嘅，冇錯，全部拆。如果你嗰個做得多嘅話咧，即係如果台數多嘅話咧，仲可以打折。咁我哋嘅 fans 就肯定可以打折啦。嗱，我唔知佢講嘅呢個價格貴唔貴嚇，即係我唔知道，因為我真係唔係好專業嘅，我只係話今一期咧就主要同大家咧就分享啲介紹啊，分享下，即係關於我哋港車北上出咗嚟之後嘅一個維修啊、升級嘅美容啊啲一個攻略，同埋香港個價格會唔會有差距咯？係咯，如果大家覺得貴嘅都可以喺評論區嗰度評論，如果大家覺得平嘅話，亦都可以喺評論區度評論。我哋好想知道香港咩價格？OK，即係唔係咁呢度唔可以同香港比較喎，呢度係應該同周邊比較咯。我哋主打咧就係話一定要知道由底到面都係一定係要靚漆。巴斯夫。如果你話淨喺面噴一陣叫巴斯夫嘅話咧，
就嗰啲就唔係叫做全英武。即係真係底係用國產，面係用巴斯夫咁樣。冇錯，出邊好多就係咁。哦，因為我哋嗰度呢個叫行業秘密喎，你而家算唔算你踢爆啊？得罪好多同行喎。一樣嘅啫，呢啲我哋起碼話俾你哋，我哋真實嘅説話。啱嘅，做生意要老實，係啊，係啦，即係所以咧就話，如果你話12,000咧，即係見仁見智咯。如果你話貴，有啲話貴，有啲平，但係咧，如果一定要睇效果咯，睇出品出嚟個質量咯。冇錯。好，咁我哋再接住下 part。我話呢兩台係咩嚟㗎？喂，呢兩台緊要啦，呢兩台咧就係呢兩台仲要做翻個框啫喎。呢兩台咧就係人哋啲老闆咧就攞嚟收藏嘅，收藏收咩藏啊？有收藏嘅呢種車已經咁慘喎，仲可以翻身？仲點翻啊？喂，呢兩台車咧就係25年前喺日本最流行嘅。咩車嚟㗎呢隻啊？呢隻叫做斯巴魯。掃把佬，冇錯，掃把佬係啦，小公主，真係未見過喎，真係。唔係呢部車一部你賣廢鐵都冇人要咯喎，喂，可以修復咩？可以喺我哋嗰度100%可以。幾耐修復完啊？我哋下期要修復完，我哋過嚟睇下佢修復到點好嘛？仲開到門喎，喂。好啊！哇，呢個犀利喎，喂！呢兩台係比較真係純玩家收藏咯喎，珍藏版嚟嘅。嗱，呢啲都係修復嘅，修復過程中已經修復緊喺度㗎啦。依家開始修復。哦。我哋嗰度做咧就同人哋有啲唔同咧，就係話，好似呢啲啦，我哋全部幫佢，呢啲本身好灰嘅，因為你知啦，呢啲車20幾年佢經過咁耐嘅時間，有好多係氧化咗係咪？啲灰好好嘅，所以咧我哋喺我哋嗰度咧全部磨晒嘅堅鐵，一定要鬥鐵，鬥鐵咗之後咧，即係等於呢度係個已經係鐵㗎咯喎，鐵嘅啦，已經鬥鐵嘅啦，所以將啲漆灰全部磨晒佢。冇錯，所以咧我哋咧就會噴一陣環氧，再打灰。咁就唔怕佢以後會甩爆啊，冇錯，生鏽啊咁樣。冇錯，如果有粒嗰啲咧，我哋會繼續拉翻個板金佢。冇錯，做翻沙板佢。咁呢會執翻薄少少灰。再噴。咁真係好專業喎！咁你睇過真係非常專業。呢個犀利喎！呢個係從香港點落嚟啊？呢個我都想問。唔係呢度係大陸嘅，呢度大陸嘅，大陸嘅，即係等於佢即係車主想攞嚟收藏啊！我哋係啊，係啊，冇搞嘢嘅。咁呢一台咧？呢一台咧就係一個粉絲，神德嘅粉絲專程開過嚟。喺神灣嗰邊。都係為順德都過嚟啊！隔離城市喎。佢都呢度都點解爛晒㗎咯？呢啲我哋一樣會，一樣都搞掂。一樣要全部打透嘅，再乜灰。佢呢部又係咩啊？呢部係呢度係銳志，豐田嘅Toyota。冇錯。哇！呢啲仲可以修復。呢啲咁都仲整得到。係，冇錯。喺我哋嗰度冇話整唔到嘅。犀利喎真係。呢度我哋磨灰車間咯。呢度磨灰車間。呢邊咧就咁呢度咧？板金車間。哇！呢度真係好大喎，好大喎，真係喎，分咁多個區域嘅喎。即係有2萬方。呢邊就做板金，即係做沙板啦。係啦。呢邊係沙板嘅。嗱，呢台咧，我介紹下呢台咧。帕拉梅拉。係啊，係咪啊？呢台咧又係我哋一個粉絲開過嚟嘅。專程揾我哋喺中山嗰邊開過嚟，專程揾我哋朋友。因為佢知道即係中山開過嚟，佢知道我哋嗰度用啲材料，即係用嘅漆會比較靚。咁你用開德保時自己車嘅，肯定用翻啲靚料嘅，冇可能用差料啊嘛。包括我哋嘅工藝啦、材料啦，都會俾到車主想要嘅效果。即係可以講就係你無論係幾萬蚊嘅車又做，100幾萬嘅車都做得到，因為佢真係技術係20幾30年嘅技術喺度。最緊要佢用嘅材質同埋佢嘅技術，即係嗰句話係咪啊？即係嗰個鸚鵡漆，不過係嘅鸚鵡漆。我聽好多人會講起啦，特別係香港嗰啲愛車嗰啲人士話，鸚鵡漆嘅一個即係比較靚咯，即係比較粒靚嗰種。可以講嘅漆嘅天花板啦，係咪啊？可唔可以咁講啊？唔可以亂講，算唔算係咧？都可以咁講，因為我哋主打咧就係巴斯夫，有個頂級嗰個缸油叫447，447係咩問題叫447咧？447咧就係個抗滑痕啦，即係打個比喻，你依家刮佢唔怕，即係我哋理解叫硬度咯。硬度比較高啦，即係嗰啲同埋高濃度，輕微嘅劃痕就傷唔到佢。冇錯。好啦，我哋再接住下 part 啦，因為我哋時間嘅同大家講就話呢度我哋有個係專業做沙板嗰個
哇！呢個咩嚟㗎？嗱，呢個我知啦，你俾我考我呢個。如果我冇記錯咧，呢個叫大良校正儀。唉，冇錯，犀利啦，係啊，呢個叫大良。因為我細個嘅時候跟我老豆去車廠，我見過呢嚿嘢。哦，即係你老豆都係做車廠。係啊，而家退休啦，而家就冇做。呢個我冇記錯叫大良校正儀啦，係咪？啊，冇錯冇錯，佢咧就係修復咗事故車嘅，可以一上台嚟，可以拉啊，方便啲啊。即係成部車放上去啊，邊個之後點就去拉個大梁。啊，冇錯，你睇下呢啲嗱，你睇下呢啲我哋個單板個鈑金部個工具啊，全部好齊全嘅，好齊全喎真係。啊，哇！真係。咁我哋就下一個環節，仲有一個重點咧，對面咧，我哋咧重點啊，我哋呢度咧就係，因為點講咧，我哋呢度大家我速度咧，有時啲趕車比較趕時間，係咯係咯，因為我哋有兩個七房，呢個七房啦，呢個又係七房，呢個都呢個都係七房，兩個七房。冇錯冇錯。有咩分別啊？有咩分別呢兩出？呢個大細問題啫，大呢個大啲，呢個細細啲。啲。啊，主要咧就係話我哋一個鐘頭，同時一個鐘頭可以噴幾件嘢，冇錯，係咪咁講啊？所以就快，唔使等，唔啊使排隊。啊，又唔使等，唔使排隊。哦啊，一個鐘頭我哋一個鐘可以噴好。唔係一個鐘可以噴口，因為因為我哋嗰度咧，因為兩個七房佢會擠得多啲嘢。哦，即係佢可以快速去做嘢。啊，冇錯。同埋咧就係話我哋隨時加溫60度，加溫60度，一個鐘頭之內可以拋光打蠟。哦，一個鐘頭可以拋光打蠟。呢個可能粉絲應該唔係好清楚咩原理。我都唔係好清楚。因為正常咧，嗰漆未乾咧係唔可以做拋光嘅。冇錯，佢要乾咗啲漆噴完上去啦，要乾咗之後先可以拋光嘅。因為你所以今次咪叫埋你咯，冇錯嘛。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就係升溫，隨時升溫60度。係啊，因為以前咧，佢如果冇啲升溫係用太陽燈照嘅。好耐以前係用太陽燈照嘅，咁你嘅時間就好拉好耐啦。啊，冇錯，咁啊，即係效率提高咗啦，咁樣咯。OK，咁我再問一個，我覺得比較即係粉絲都係比較關心嘅一個問題咩咧？即係比如我係港車北上，我從香港開部車上嚟，可能我嚟到你呢度咧，可能你要話我可能你呢部車要整幾日喎，咁我可唔可以送我翻關口？哦，冇問題，呢個冇問題，我哋都可以。我冇可能日放喺呢，日喺度。我哋有專業嘅司機啦，有專業嘅車啦。可以接送。OK，咁我再過嚟攞車咧，我又冇可能搭到車啦。冇問題，嗰度到時候你電話聯繫我哋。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服務咯。呢個係增值服務咯。冇錯，呢啲好多車房未必做得到嘅呢樣嘢。係啊，即係我因為港車出到嚟呢啲搭車都好易，但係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都係咪你哋嘅服務啊？冇錯，呢個係我哋。因為我聽過有幾個朋友都話嚟過呢度整過啦，咁啊都係。過到嚟你之後咧，就送佢翻去，然之後拎佢過嚟攞車，又可以送佢過嚟攞車，係咪？冇錯，方便啊嘛。係冇錯冇錯。因為人哋過到嚟之後咧，就唔識得又唔識得路況啊，唔識得點走，甚至乎有啲都未必搭到車噶嘛，係咪？只要 call 到我哋隨時。OK， 24小時服務。好，咁我哋接住下翻房之後係邊個部分咧？啊，呢度兩間咯，兩間係啦。然之後呢邊咧係咪嘅呢邊啊？啊，呢邊係啊，呢邊都係嘅，真係好大。你所以講兩萬尺真係幾大喎，真係。冇錯。嗱，我哋個全自動360。哦，全自動洗車。我呢度做搭備用噶啦，呢度就係。呢度。我想問一問咧，洗車幾錢一次啊？喂，洗車我哋而家有特價喎，26個8就可以洗喎。26個8？冇錯。唔係講笑嘛？係。問一句。等陣我開部車嚟試下先。26個8洗得乾唔乾淨先？一定乾淨。檢查哦，呢個係啱啱洗嘅係咪啊？啊，依家洗緊嘅。啊，先影影，睇下乾唔乾淨。啊，我哋檢查下。係啊，好似 OK 喎。都幾乾淨，我覺得啲洗車機。好似 OK 喎，廿幾。我以為洗車機洗得唔乾淨。廿幾啊？26個8，依家搞大價。26個8，冇錯。真係即係無論咩車都係。唔係。SUV 咧 ？SUV 係38。哦，即係小車就26。七人車咧？7人車啊，58。哦，即係26。即係小車就28蚊。冇錯。咁小車28蚊都抵。都抵啊！小車26個8。不過洗得都幾乾淨，最緊要係乾淨啊！食個飯盒價錢洗部車喎，大哥。仲想點啊？可以。係嘛？仲有咧，我哋呢度咧就係應該暫時嚟講係中間最先進我哋個洗車機。係咯，我未見過呢種洗車機之前都。係。哦。360度冇試過，即係冇接觸嘅，冇接觸冇碰過嘅。佢冇啲滾輪咯。冇錯。神噴水高壓槍。神噴水高壓槍。咁就可以避免到嗰啲沙石啦。冇錯。哦。冇錯。我哋同時有兩台。兩台。冇錯。
喂，真係你呢間車房嘅成本好高喎，全部都係最新科技嚟嘅喎。係啊，同大家講講咧，由呢個房啦，呢個房咧，我哋咧就主要就攞嚟做底盤裝甲。底盤裝甲，冇錯。呢個我哋升降台喺呢度做嗰個底盤裝甲啦，即係等於個底盤嘅防撞板。嗰個底盤做隔音啊，我哋喺呢度做。真係乜都業務都齊晒喎，真係非常之齊全喎，真係。冇錯。都係2萬方嘅車行，真係唔係話你話開就開就開，真係好多人員啊，好多成本啊，哇！唔怪得真係呢個車行咧，我覺得一條龍服務係真係有佢嘅點喺度嘅，係啦。所以我哋如果係鏡頭前面嘅粉絲朋友咧，如果你哋嚟到中山或者上到嚟大陸咧，係經港珠澳大橋出嚟嘅話咧，你揾唔到車行咧，呢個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係真係，如果大家可以過嚟試一試即係如果試下洗車先咯，做得 OK 嘅你就多支持。咁如果做得唔 OK 嘅話，你同阿 Jo 講，Jo 過嚟鬧場佢。好啊 ，OK。好啊，咁我哋就今一期咧就最主要咧就同大家嚟簡單咁樣詳細下講解下我哋一啲愛車嘅一個維修啊、保養啊、升級啊、呢啲全車翻新啊、配件啊、換配件等等嘅一個攻略，因為咧好多港車北上嘅朋友咧，之前係會有個同我哋講緊係咩咧？即係話出嚟啊，又洗個車又話好貴，然之後咧去噴個漆又俾人哋昆。因為咧好多人咧點講咧，即係唔係話邊度嘅地方嘅車行係點樣嘅？呢個我哋唔講，因為我只係講緊係有啲業主咁樣同我反映，即係比如佢見你係香港車咁，佢就會收貴啲，會收貴。我聽過有啲咁嘅現象嘅，即係即係個別咯，唔敢講係多。所以咧今一期咧主要就同大家嚟咁樣介紹下我身後嘅呢間車行。咁佢可以即係我過到嚟咧，佢應該就唔會話亂收費，但係最緊要就係要睇下佢嘅質素交車嘅質素啊，同埋佢嘅一個用料同埋技術。經過我哋呢一輪嘅一個睇落嚟嘅話，睇落嚟咧，其實我覺得都算係咁。因為其實我以前對車行嘅印象咧係第一個好邋遢、好亂，啲工具周圍放。因為呢個係我對以前嘅車行嘅理解，因為經常喺車房度整車又好啊，都好多啲咁嘅車房。但係呢個咧入到嚟咧，佢好乾淨、好明亮，同埋見到啲工具都唔會周到劈。咁所以佢即係話港式管理係咩港式管理？我覺得應該可能就係分別喺呢度啦。港式管理係港式，因為我覺得你間廠如果係啲工具或者係乜亂咁放，咁你啲師傅技術都唔會好得去邊，係咪啊？呢個我認同，因為你我睇到下都幾整潔下，好整潔啊，係啊，嗰個地方都比較舒服。係啊，咁好簡單，你部車入到嚟，你都想俾啲專業嘅人整啦，都好多嘅兩地牌嘅。但都有亞爾法，呢部係咪亞爾法嚟嘅呢部啊？呢個威爾法定亞爾法啊？威爾法係咯，都好多香港嘅車都過嚟呢度做保養啦，開始已經，即係證明即係港車北上係一個熱潮嚟嘅，所以車到大陸呢邊咧係一個趨勢。咁我哋未來嘅修車啊、噴漆啊、同埋呢個養護美容呢個，其實都係好多業主佢自己上車揸車翻嚟都好關注嘅問題嚟嘅。所以呢期嘅內容其實我哋都係想提供一個比較好嘅場所俾大家去做個參考選擇咯，多個選擇咯，係啊，多個選擇。你可以多個選擇嚟到呢度可以試下佢嘅洗車先。都係嗰句話，歐生一定要揾歐生打翻個折頭，一定要係啊，一定有。即係可以嚟呢度先洗翻嗰部車先，感受下先咯。呢個車廠嘅氛圍啊、規模啊、質素啊同埋環境啊，咁你可以再決定嚟。我哋仲有個比較大型嘅休息室。上面嗰度係咪？係冇錯。我哋一陣咧就可以去睇下佢有一個咁就而家上去睇啦。好啊！我哋而家行上去睇睇啦。OK。睇下先啦。咁好啦，我哋跟一期咧嘅港車北上嘅關於你哋嘅愛車嘅一個攻略咧，就到呢度就要同大家講聲，就要差唔多結束啦。咁嗱，歐生咁同我哋嘅鏡頭前講講啊。如果通過我哋嘅視頻或者係通過Joe 或者 Stephen 嘅嚟過到嚟呢度維修或者係保養或者升級洗車嗰度好都關注啦嚇，好嘛 ？OK，即係嗰個質量一定要把關，之餘最重要係價錢，冇錯。OK，一定要好呢個。如果大家咧可以監督下我就可以幫大家監督下佢嘅。如果大家有咩覺得啱先我哋講緊嗰個價格咧
係貴定平咧？大家可以喺評論區度大家討論下，討論一下。係啦。咁如果大家咧有啲咩關於港車北上啊、維修攻略嗰啲咧，都可以我哋喺嗰個評論區度探討下，好嘛？咁啊，今一期嘅關於港車北上嘅一個攻略咧，就到呢度就同大家講，拜拜啦。好，嘛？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好嘛？OK，好，下期再見，拜拜。拜拜。